四開腳五六七八。伟哥、Yumiko、李思华和康华四位美女为了新剧《法证先锋四》挑战体能极限，齐齐做空中瑜伽。转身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升起五、六，出手七、八。转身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嗌口五、六、七、八，翻中间。咪睇佢哋个个笑容灿烂，其实镜头背后个个都嗌辛苦噶。哇，拍出嚟好靚咁！你咧頭先剔咁多次先做嘅，我就做完呢一組動作，我已經想收工啦。但今晚仲要到27，係咯，演員嘅辛酸你唔明噶啦。我要小碎片拍啦，拜！夠啦，你兩個要起身啦！係拍嘢啊！你哋平時唔係驗屍嘅咩？做咩今日嚟倒吊自己嘅？驗屍係佢，驗屍工作壓力大啊嘛，所以要倒吊下，清晰一下個頭腦咯。哦，我見你哋咧，好似啱啱上去都有幾度散手喎。我冇啊，佢偉哥有，我真係有啲問水啊，即係有少少硬硬地啊個身，咁都要靠一靠啲 camera 啲 angle， 可唔可以執得我好似勁啲咁咧？Yumiko 和康华本身都有些跳舞底子，但他们都要花不少时间去练习。戏里面说我们是比较熟练的，就是成日都做的，所以阵间最重要是有些什么动作可以很连贯，很比较潇洒地做出来就可以了。不过你们之中哪个是最有 potential 呢？我不差的我觉得伟哥挺好的，我今天见到伟哥他很多动作他都做得很漂亮的。伟哥琴日啦，好犀利啊！伟哥咧，我哋一齐试嗰阵时，谂住伟哥平时都唔系即系练开跳舞啊，哇！佢一啲伸展动作好靓噶，同埋佢柔软度好高噶，即系啲一字马啊，嗰啲动作喺后边，直情系只脚喺后边咁样揸住只脚，佢都得噶。